我哋嘅網友魔法大師啊！愛因斯坦嘅網頁就係你做嘅。大笨象腳朱古力，5顏6色，好好食，食落變咗深啡色，點解永遠係咁㗎？原來係基因改造了世界。如果西瓜變成一間屋咁大嘅話，仲可唔可以食呢？可以。如果香蕉可以飛上太空，咁點算啊？原來係基因改造了世界。大笨象腳朱古力，5顏6色，好好食，食落變咗深啡色，點解永遠係咁㗎？咩叫複製羊啊？係咪用部影印機去複製啊？定係用隻滑鼠去複製啊？原來係基因改造了世界。爹哋，我都想複製啊！複製好多個。哇！可以一個踢波，一個游水，一個玩電腦。但係到時咁多個，爹哋你會食邊個呢？大笨象腳朱古力，5顏6色，好好食，食落變咗深啡色，點解永遠係咁㗎？大笨象腳朱古力，5顏6色，好好食，食落變咗深啡色，點解永遠係咁㗎？大笨象腳朱古力，5顏6色，好好食，食落變咗深啡色，點解永遠係咁㗎？大笨象腳朱古力，5顏6色，好好食，食落